Hello Tube，我係劍聖，今日翻到嚟玩怪物彈珠，我哋今日又係單人決鬥。我哋今日帶嘅隊呢，就係利維坦加吉爾同埋一隻嘅鱷魚，其實唔應該係鱷魚噶，等我改一改翻先。其實你見我怪物箱唔算好多嘢，我帶鱷魚。好，翻返嚟啦！我哋而家可以入去啦。Go！ 今日會有少少唔同。今日我哋唔會請關卡專家，但係我哋輸咗同贏咗都係估到。因為我哋係唔會知道輸贏，我哋唔會知道輸贏。我講嘢咁細聲嘅原因呢，因為我搞得太大聲啦。嗰個嘅聲音，我搞緊細聲啲啊！得，我哋又嚟玩啦。如果各位觀眾見到上一條片嘅，就知道我同阿賢係一齊合作嚟拍片噶嘛。我同阿賢呢排都有溝通，講啲咩？就講關卡，講呢個關卡。因為我差唔多我都係卡咗喺度，但係因為我而家有呢個咁嘅 friend，所以呢，都唔好咁講咁 friend 啦。而家有呢個咁嘅人，哎呀，追唔到人，有 delay 啲聲。唔驚，喺隔離爆死佢，完全性爆炸。之後我係咁細。其實我想講一樣嘢啊，怪物彈珠佢啊，其實你越嗰個拉嗰條線啊越短嘅話，就會攻擊咁樣瞄嘅準確度會好少少咯。即係好似咁樣，而家如果係貫通嘅話，你可以直攻啦。但係如果你唔係貫通嘅話，會係反射嘅話，你應該瞄準啲好啲。我點解會打呢個關卡呢？呢個關卡正常嚟講，我就發現啦，知嘅人嘅話，仲有今日係最後一日嘅一體力就可以破關嘅關卡，可以打關嘅就關卡。哎呀 delay 啊啲聲有，最輪到。但係呢關其實初頭可以唔使聚人住，你去到後尾先至聚人都冇所謂。係啊，我哋打到 boss 翻嚟再見啦。講笑啫，我哋繼續。我哋嚟到打嘅係 zombie，zombie 呢就可以唔需要咁專注殺住先嘅，因為你見到我最低都至少17啦，我儲滿呢兩隻嘅我先至殺嗰啲 zombie 都冇所謂啦，儲埋呢招技殺佢都冇所謂啦，因為我冇記錯嘅話，下一關都未到 boss， 可以 extra 多一關，可能會唔知啊。但我記得應該未到 boss 關嘅，但係未咁快。係爭少少。zombie 我其實如果殺死佢嘅話，佢會。其實你可以中意嘅話，你可以殺咗一隻先嘅。但我個人喜歡係唔中意殺晒兩隻。我個人喜歡係唔中意殺，不過啱啱出現少少失殺咗。好啦，我哋大聲刪少少啊，等一陣先啦。唔夠速啊，唔記得帶，我冇白雪啊。
我逢親最能係講唔到嘢嘅，完全呢隻怪咯，呢隻怪我哋最能咯。你見到呢個係時候差唔多嘅話，差唔多啦，到波線。我剛卡招有少錯啊，sorry。啲聲有 delay。又夠單打。但係點解你明明轉咗中文版，但係即係我哋所講嘅台版啦？等下先，都話講嘢嗰陣進入唔到，講嘢嘅話進入唔到啦。佢而家咧就明明轉咗港版噶嘛，但係點解會仲係日文嘅？我同阿妍玩呢兩個 game 都成日玩，但係大家想唔想睇我同阿妍玩什麼之塔呢？如果想嘅就喺下邊度留言啦，或者向呢條片俾個 like， 或者叫你啲 friend 多啲人訂閱，或者多叫啲 friend 嚟訂閱啊！唔講啦，因為我最臨唔到㗎，我驚，我係少少驚。你而家睇下，我即上即限打，掂晒個 X 佢。其實主攻擊係擺頭於佢身上，點會咁講呢？佢因為係魔族殺手，而且個 boss 又係上神啦。你見到隻 boss 煩，減咗速啊！有少少問題啊，比我想象中有少問題啊，唔驚我會臨場補返佢。其實落少少個弱點喺呢度嘅話，咁我有機會掂到佢弱點嘅。其實呢個隊係得一隻啫，輸啊！其實我唔係好有信心嘅，所以拍寶珠嘅直屬都係第一次食石啊！玩咁多關入邊，最輸咗就被小丑。呢個時候應該出一出嘅。吉爾其實可以食把劍之後清全場嘅，不過我唔夠膽咁冒險啊，所以我係會夠咁膽，即係清全場啦。我估到本身應該估到係超安全通關同超速關都冇噶啦，我只需要通關我就不斷食神都冇到問題噶。因為呢關裏面我即卡太耐啦，完全係太耐，你冇聽錯，係完全食卡太耐啦。好啊，計好晒吉爾出技，只要前面冇嘢擋住嘅話，
吉爾正常肯要去波士。上一次我唔記得開聲啊，sorry 啊，所以聽唔到怪物彈珠嘅聲。呢次我唔知會唔會聽唔到啊。我把聲而家咁沉，你就知道我係未瞓醒㗎啦。啱啱先瞓醒咋，一瞓即刻打電話一開一瞓醒即刻就怪物彈珠同埋拍片，即係睇下我幾珍惜呢度啲觀眾，我咁樣對待觀眾。好眼瞓啊！啱啱瞓醒嘅又係啊，而家仲好眼瞓啊！即係為咗拍片，尋日我打咗全版呢個關卡，我眼瞓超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初次通關，我哋諗住今日打埋佢啦。我因為撈得太慢，所以咁樣咯。好眼瞓啊！好啦，我哋食埋之後呢集就完㗎啦。食埋呢啲之後呢集就完㗎啦。多人有玩遊戲都未打完就拍片。唔係唔記得打，係冇時間打。我哋有時間嗰陣，我同阿姨都會應該打嘅。好眼瞓啊！食埋之後即刻就可以。好似仲有一啲嘅。我想問各位觀眾，你哋想唔想睇我嘅怪誕有情操？你睇下而家望一望下我隻酸水香，我覺得人生中第一隻90運有機會係呢隻酸水香。你見我背包都唔算幾勁，我會努力㗎。好啦，我哋下一次再見，拜拜。